歡迎大家收聽今晚星空奇談，我係小英，我係所羅門王啊！鄧大哥你好，月亮姐姐你好，各地嘅星空之友你哋好，特別係美國嘅星空之友啦，唔知你哋仲有冇追開而家 Ed and Lorraine Warren 佢哋嗰間屋呢？而家有啲咩嘢嘅最新 update 啦？好似而家連個外孫都要出嚟講嘢喎。基本上同我哋上次 update 大家嘅都係一樣啦，有一位 comedian 呢就 take over 咗間屋嘅 lease， 咁同時亦都 take over 咗間屋目前裏邊嘅物件嘅一個使用權或者叫控制權啦。咁但係咧就好奇怪嘅呢個合作模式。咁咧原本咧由 Ed and Lorraine 始創嘅嗰個叫做 New England 嘅 Paranormal 嗰個會咧。咁佢哋而家個會長或者係裏邊嘅話事人咧，就竟然係 Ed and Lorraine 個女啦，同埋佢嘅老公啦嚇，咁啊 Judy 同阿 Tony 啊，如果我冇記錯嚇，咁咧佢哋兩個咧就反而咧調翻轉頭同呢位 comedian 咧就係去商討，就話嗱，你如果我哋要借你裏面嗰啲物件出去叫做 tour 嘅時候咧，咁你又要 support 我哋咁樣，咁呢一位嘅孫咧，佢走出嚟講咧就話，我實在好睇唔過眼咧，呢個佢話叫做我呢個所謂叫哎呀老豆，即係我阿媽而家嘅老公，即係你可以睇得到佢哋嘅關係就麻麻噶，即係佢係講話我阿媽而家嘅老公做啲嘢咧，我就好睇唔過眼嘅，我都唔明點解佢可以同呢一個 comedian， 其實如果唔係佢叫做租咗呢一間屋嘅話，我根本唔識佢嘅咁樣，即係睇得出佢對成件事咧都唔係好接受到。其實咧佢個孫係有少少想同外界澄清一下，因為佢哋話Ed and Lorraine Warren 啦，佢哋自己本身出去做咁多靈異嘅嘢，可能收埋吓，我哋叫做接收咗好多靈物擺喺屋企。佢話我外公外婆咧，其實係冇話真真正正 announce 過有個乜嘢叫靈異博物館，冇嘅。佢話佢哋只不過擺喺屋企嘅 basement。擺得齊齊整整咁啊！但係咧，佢話如果有朋友嚟，佢哋先至會招呼佢哋落去下邊睇嘅啫，從來唔係話啲乜嘢對外公開啊咁樣嗰啲嘢嚟嘅。佢仲講明有好多條件噶，係咯。首先你唔可以掂，第二你唔好望住佢，唔好同佢哋講嘢，唔好同佢哋交流，唔好嘗試同佢哋影相，千祈唔好同佢有眼神接觸。總之你望咗就算啦，跟住雞咁腳走。但係佢話而家俾呢班咁嘅人搞到咧 ，exactly 唔應該做嗰啲咧，佢哋係做到齊晒嘅，喺嗰度搞招魂啊，喺嗰度同佢哋傾偈啊，攞個鏡頭影住佢啊，又影 selfie 啊，咁樣好似驚死冇人知咁樣。佢話呢啲嘢其實佢哋有冇諗過有幾危險㗎？佢個孫咧出嚟講，即係而家你哋所做嘅嘢咧，基本上就係違反晒我外公外婆佢哋嘅原意。而家變咗，而家咁多人可能仲從錢銀方面有瓜葛，我外公外婆都唔係咁諗嘅。咁所以咧，其實有好多人就講緊啦，咦，第日會唔會有機會啦？我都心大心細㗎。咁話晒去啲美國啊，或者巡迴演出啊，我唔會睇好咧。真係，如果連 Ed and Lorraine Warren 都有咁多規條，佢個孫而家 pass on 落嚟，唔准呢樣，唔准咁樣。但係我哋全部去嘅咧，我哋都係以一個好奇啦、八卦啦，或者咧就係唔知以咩嘅心態，總之係有商業嘅成分。會唔會咁樣？始終有一日會好似上次嗰一個帶 Annabelle 出去嗰個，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出事啦？會唔會出事嘅機會會更加多呢？定係應該而家乖乖地收斂啲？唔好再搞咁多花神，唔好再用佢嚟搵錢或者攞知名度啦，好啲呢。你叫佢哋唔好，你越叫佢哋唔好，佢哋就越會做噶啦。因為其實而家玩呢啲網上邊嘅嘢，最緊要就係越多人睇，越多 noise， 佢哋就越收益大啊嘛。冇錯，嗱，好似今日我哋嘅節目嘅內容呢，亦都係會同大家集中講下一個地點，係安省嘅靈異方面呢，真係好熱鬧嘅一個城市啦。佢就係 Hamilton 咸美頓區。咁但係呢，我亦都好同頭先個新聞一樣，都係咁樣。我哋俾埋地址你添啊，有埋地址有晒成。我叫咗你唔好去，你聽咗有幾猛幾犀利，叫你唔好去。但係你聽完之後，你會覺得更加吸引。
我可能會想，我點都好去附近試下，或者去視察下環境啦。嗱，如果你真係有咁嘅心態嘅話，你聽完我哋今集嘅節目先，然之後有啲乜嘢行動呢？你不如同我哋揾啲人商量下，或者同我哋商量下，你先有所行動。但係有時靈異嘅嘢就係咁得意嘅，你即係靈異係一樣呢，你明知係 no， 但係你嘅心呢就好想 yes 嘅一樣嘢，你會冒住個生命危險去 yes 嘅，真係有趣啊！呢啲叫心癢啊！好，咁我哋休息一陣間，轉頭翻嚟呢，就開始我哋今日嘅 Hamilton 特輯，係2個靈異景點。嚟到呢一節嘅星空奇談，我想同大家講下 Hamilton， 就係我哋安省嘅咸美頓市。嗱，上個星期呢，我哋就講咗少少開頭，可能已經令到大家呢要回憶翻以前喺香港讀書嘅時候，無論係小學啦、中學啦，或者甚至大學啊，好多嘅大學呢都係鬧鬼嘅，啲回憶翻晒嚟啦。咁其實喺我哋安省係有一間學校好出名鬧鬼嘅，咁我點樣係知道有呢一間學校嘅靈異嘅嘢存在呢？咁就要多謝我哋呢一度安省有一個曾經好出名嘅靈異學會，呢個學會呢就叫做 Haunted Hamilton。因為喺我哋安省嚟講呢，多倫多有多倫多靈異學會，又有好多人中意去嗰度聯絡下啲尋幽探秘啊咁。Haunted Hamilton 呢都係曾經係好紅極一時嘅。喺2019年之前，佢係成日定期係搞呢一啲靈探啦。Hamilton 地區呢都好多靈異嘢㗎，咁亦都呢會去開好多靈異嘅聚會啊。咁大家可能一齊呢，佢哋會聚埋一齊搞下啲通靈啊，或者係我哋嗰啲叫做 seance 招魂啊。咁帶好多嘅精密嘅儀器去到一啲地方嗰度呢，係嚟睇下有冇鬼嘅出現咯。其中一個呢，佢哋好多時聚會嘅地點，亦都每一次差唔多都會叫做有收穫嘅一個地點呢，就係 Hamilton 嘅 Gibson Public School。嗱，講下呢一間學校先啦。呢間學校呢，其實好耐歷史，所以越耐歷史嘅學校或者建築物，佢就更多呢一啲叫做恐怖啊、靈異嘅一啲故事或者係背景。呢個 Gibson Public School 呢，係1914年已經喺 Hamilton 起咗喺度，好多街坊呢，其實喺嗰度住得好耐嗰啲街坊啊，佢哋係3代嘅人士都讀過呢個 Gibson Public School， 可能係個阿爺，跟住到啲仔女，跟住個孫亦都讀過 Gibson 嘅。間學校唔錯㗎，以前起落嗰啲嘢咧特別襟嘅，佢個外牆咧好紮實嘅，紅磚外牆。入到入邊咧，我見過有啲人去過呢間學校 post 出嚟嘅相咧，入邊嗰啲樓梯就好闊大、好寬敞，亦都有個地下室嘅。好啦。啲靈異嘢係幾時開始嚟嘅呢？首先呢，最早期被人發現佢有呢個靈異事件呢，就係70年代嘅時候。通常呢都係由一啲清潔工人發現先嘅，因為呢啲小朋友日頭啊，我哋講話學校咁多小朋友走嚟走去咁旺，係咪？小朋友而且好陽光噶嘛，咁嗰啲鬼呢，日頭嘅時候就唔會出嚟嘅。當靜咗之後，有啲咩人會見到嘅呢？就係嗰啲清潔工人啦。一入夜，清潔工人咧就入去學校打掃啦，就係70年代嗰陣時咧開始先嘅。就傳說話咧，好多清潔工人咧都試過喺3樓嘅女廁，係3樓啊女廁，佢個水龍頭咧係會自己開又自己閂嘅，唔係滴水嗰一種開閂啊，係直成開咧個水喉咧係會開到盡嘩咁樣，跟住閂嘅時候咧就會由開行咗個水喉噗一聲。真係好似有人揾隻手拍落去閂水喉咁嘅。咁亦都曾經試過有清潔工人呢，佢鼓起勇氣走入去個廁所，哇！我想睇下邊一個開水喉，係咪有人整蠱我？咁一入到去嘅時候呢，佢自己親眼睇住個水龍喉係喺冇人嘅情況之下，嚓一聲閂咗。然之後佢就望住個鏡，見到個鏡個倒影後邊喺佢嘅身後係企咗一個着住白衫嘅女人。佢好驚，咁啊擰轉頭睇下啦，但係後邊係冇人嘅噃，但係塊鏡呢，就會睇到呢一個着白衫嘅女人嘅。嗱，個故事呢，就喺70年代咁樣開始啦。咁跟住嗰啲人呢，就開始 dig in，究竟呢間學校點解會咁多鬼呢？
嗱，首先如果你而家咧係話想去嘅話咧，都冇乜機會啦，因為呢間學校喺2010年嘅時候已經關閉咗。咁嗱，但係個故事咧係冇結束到嘅。咁呢間學校關閉咗之後咧，先至係 Haunted Hamilton 嘅人咧就開始帶起咗去呢一個學校嗰度靈探啦。因為頭先個故事開始咗先啦。咁佢哋咧就試過有一次咧係帶一批專業嘅器材，例如錄音機啦，一啲最古老式嘅撳掣嗰啲錄音機嚇，就去錄 EVP 用錄音帶嘅。另外咧，佢哋帶備咗紅外線相機啦，呢個咧我哋都見識過啦。曾經我哋星空奇談帶過嘅靈異團啊、猛鬼旅行團咧，我哋亦都有幾位聽眾係帶咗紅外線嘅相機係去影鬼嘅。咁仲有嘅咧就係嗰個好似人哋嗰啲電錶咧，嗰啲他錶咁樣嘅 EMF meter 啦，佢哋帶咗呢一啲儀器。就去到呢一個去到呢一個 Gibson Public School 嗰度，行下2樓，行下3樓。當佢哋去到2樓有一間好舊嘅教員室嘅時候呢，佢哋就喺嗰度開着個收音機，然後就係錄佢哋嘅 EVP。咁佢哋問嘅問題喺教室嗰度問嘅問題嘅時候呢，就話：請問呢度有冇人啊？而家有冇第二啲能量同我哋一齊存在喺呢個空間？嗱，錄 EVP 嘅時候咧，第一件事咧就係你問咗個問題，你要停一停，或者你重複嗰個問題，然之後再停一停。好啦，咁當你喺嗰個 moment，其實你係唔會聽到有任何嘅靈體係會回應你嘅問題嘅。你嘅靈體俾你嗰啲聲音，你係要翻到去聽嗰餅錄音帶係 cassette 帶嘅時候呢，你就會聽到啦。咁據講呢，佢哋錄完問完問題之後呢，翻去聽到嗰餅 cassette 帶入邊嘅聲音呢，就係一把細路女嘅聲音，用好輕、好開心嘅語氣嚟問佢哋：點解你哋唔同我玩嘅？咁樣有一把咁嘅聲音啦。好啦，另外呢，就係講話。點解嗰度會有個白色嘅女鬼？其中一個傳說就係咁講嘅。嗱，呢間學校咧係1914年㗎。咁喺我哋加拿大嚟講咧，或者喺世界嘅歷史咧，1918年、1919年曾經係有過一個好大嘅一個流行病，死好多人嘅。呢個就係 Spanish flu 西班牙流感啦。咁嗰陣時咧，呢一間學校咧就被改建成臨時病房，因為醫院已經住到爆晒。咁學校 Gibson Public School 呢，咁佢哋就喺啲學校啊、課室啊嗰啲地方就開咗好多個病床，亦都有好多嘅醫護人員啦，亦都有好多嘅義工啊，係嚟幫手照顧感染咗病嘅街坊同埋學生。咁當其時呢，就有一位好年輕嘅女教師，佢都係呢啲義工嚟嘅，咁啊日夜照顧啲學生。咁但係好不幸地，佢亦都喺自己工作嘅呢個地方呢，染上咗病，而最後尾呢，就喺佢哋3樓走廊盡頭嘅教師休息室就過世。咁喺呢一位年輕女教師過咗世之後呢，有人話你成日行3樓嗰條走廊，你會久不久喺深夜嘅時分，你會聞到有消毒藥水嘅氣味。咁好啦，咁靈探另一個嘅會容易係揾到有嘢嘅一個地方呢，就係3樓呢一條走廊啦。據講呢，當你夜晚去3樓走廊你行啊，咁你會聽到有個腳步聲會跟住你，但係嗰個腳步聲呢，係會保持一段嘅距離嘅，大約5步或者到6步到啦。你行佢就行，你跑佢跟住你跑，而你停佢亦都會停。但係你永遠望後邊，你係唔會見到有人嘅，亦都唔會見到有鬼，你只係會聽到聲。咁所以好多呢啲傳聞呢，講咗一輪之後呢，啲人就講話喺廁所洗手間你見到嗰個白色女人嘅鬼魂呢，應該就係呢一位年輕女教師啦。好啦，喺呢一個疫情之前，最奇怪嘅一個靈探，亦都係呢一個之後，亦都冇人再去呢一度靈探啦。2019年嘅時候呢，有幾個 YouTuber， 佢哋就拿住個攝錄機，咁就唔知係咪偷偷地走入去啦。咁佢哋選擇嘅靈探嘅對象呢，佢哋就去拍攝當其時嘅室內體育場，佢哋有個運動場嘅，有個 gym。咁個 gym 呢，其實就係冇開窗嘅，即係冇打開個窗嘅，係冇風。而個地下呢，
又唔係傾斜嘅，但係佢哋嘅鏡頭當其時就拍到呢，有一個籃球係會喺冇人影響到之下，個籃球係會自己喺個地下碌嘅，碌咗幾尺向住個鏡頭碌埋嚟。咁當其時佢哋就好驚啦，咁個鏡頭就喺度掃咯，有冇啲咩奇怪嘅鬼影啊喺附近出現呢？跟住佢哋就掃到喺個座位嗰度，即係個觀看台嗰度呢，就見到有一個白色嘅身影坐得好直嘅，就喺度睇住，好似睇住比賽咁。咁佢哋就話：咦，其實呢個身影都可能係嗰個女教師喎。總之逢係白色嘅似係女人都入晒嗰個女教師數啦。好啦，事件呢去到呢度就停咯，因為後來呢間學校呢就封咗之後就賣盤啦。疫情之後呢，其實有建築商就買咗呢一間學校，就諗住拆咗佢嚟到起一個大約有92個 unit 嘅一個大廈單位。咁一路呢，就見到佢開始有工人喺度施工啦，開始封咗佢，就叫人唔好行埋去啦。但係最近呢，我哋再上去睇有啲咩 update 嘅時候，就發現呢一間嘅發展公司係因為財務有困難，而家起緊呢一棟大廈或者呢個新嘅住宅呢一個 project 呢已經停咗啦。咁而家就等緊新嘅買手去接手，再繼續起埋落去。如果你今日聽完呢個故事，又或者如果你有機會可能要買樓投資置業入好啦，第二日呢一棟大廈起咗出嚟，你會唔會考慮搬入去住呢？嗱，咁呢，我哋都有去睇過呢一間學校而家個即係未拆之前嘅外觀啊，其實都幾宏偉嘅。如果你話以一個 public school， 我嘅了解應該係小學啦，可以有咁樣嘅前門嘅陣容，要2層樓咁樣呢，其實佢應該喺當年 Hamilton 呢個 town 嗰度呢，都係數一數二嘅一個重要嘅小學嚟㗎啦。係㗎，咁所以呢，其實都話咧，呢個地點啦，同埋呢間學校呢，基本上喺 Hamilton 嘅社區係好出名嘅。唔單止話佢教育方面係出名啦，靈異都十分之出名嘅。即係好似我哋背後頭先最後問你嗰個問題啦。你會唔會夠膽住呢？所羅門王靚㗎，睇起上嚟佢啲 loft 係幾靚㗎，整得真心嗰句唔知呢就冇問題嘅，永遠都。但係如果你講到明呢，我無謂啊，又唔係真係冇地方住，買即係你真金白銀嘅，你梗係寧願買個安居樂業嘅，唔你自己嚇餐懵㗎嘛。係咯，我有陣時咧，我又唔係發展商啊，亦都唔識啲發展商。佢哋啲發展商咧，喺一揀個地方起棟樓嗰陣時，佢哋有冇調查過附近有冇啲譬如鬧鬼啊，或者有啲奇奇怪怪嗰啲習俗啊，諸如此類咁喺佢笪地嗰度嘅咧？因為我諗發展商都會知道 common sense 啊。如果你鬧鬼嘅，我哋種出嚟都冇人買咯，係嘛？我諗在商言商咧，佢哋都係睇個dollar sign多啲嘅，即係你話除非嗰個發展商自己本身其實對呢方面都好敏感，或者佢自己賴個嘢咁樣，即係佢可能唔 care 嘅。不過正所謂又唔係我住，我起咗出嚟之後我賣咗佢啫嘛。嗱，早知冇乜人知，我否認咁。大把人呢個世界相信唔相信有鬼噶啦。嗱，如果咧你有你係喺呢一啲咁嘅地方，或者咁樣講啊，一個大廈或者一個新起嘅建築物，無端端鬧鬼，咁你當然咧就會去睇下呢間歷史或者呢一間建築物啊。如果泳池扭鬼，或者咧某一個天台咧成日都有人跳樓嘅，點解咧？你可能就會諗下，咦，我哋要睇下呢個泳池會唔會有啲咩問題？係咪以前浸死過人呢？會唔會係之前有人喺呢度跳過樓，而家咧就喺度揾替身？我諗好多人順理成章都會咁樣去諗法嚇。會嘅。咁但係咧嗰日我哋就睇咗一個好特別嘅文章，想同大家分享下。咁嗰個靈異研究員咧，佢嗰個叫做鬼魂嘅視覺地理圖，佢嘅 perspective of the map。我哋用呢一個例子呢就好好解釋啦。嗱，已經講咗話而家鬧鬼嘅地方有廁所啦，仲有3樓嘅走廊啦，係咪？好啦，第日起完層樓出嚟之後呢，嗰個3樓嘅走廊已經冇咗，廁所亦都冇埋。照計應該呢，你係唔會再喺呢啲地方，應該唔會再存在，嗰個鬼都唔知去邊噶啦，冇掟埋身，係咪？
咁但係呢一個靈異人士呢，即係呢個靈異研究員呢，佢就講啦，佢話鬼係唔會睇到你新起嗰棟樓嘅間隔嘅。佢即係話呢，3樓嗰條走廊猛鬼嘅，喺呢隻鬼嘅眼中，佢永遠都睇到嗰個係3樓條走廊。嗰個廁所係永遠佢嘅眼中嗰個都係一個廁所。佢話假設而家新起嗰棟樓嗰個廁所就係個泳池，又或者呢嗰個3樓已經改咗做一個休息室，但係佢話隻鬼係唔會理㗎，佢仍然就喺個廁所度，即係而家個泳池位，佢會出門。咁嗰啲人呢就會覺得，點解個泳池會有鬼呢？個泳池係咪浸死個人呢？亦都會話3樓嗰個休息室點解無端端會有鬼呢？係咪嗰個休息室有啲邪嘢？係咪有個人喺人嗰度自殺過啊？或者諸如此類啊？但係其實喺個鬼嘅眼中，一路都係走廊同廁所咯。所以咁係因為鬼係活在呢個回憶中噶嘛。喺佢眼中望到嘅唔會係新起嗰棟樓噶啦。係啊。所以佢話有陣時啲人見到一啲樓，點解佢嗰個鬼嘅出現或者出沒嗰個地方同嗰個樓層都冇事發生嘅？點解佢會喺嗰度出現呢？咁你就要揾翻再之前嗰個藍圖，或者再之前嗰個建築物嘅藍圖嚟到咁樣睇咯。有冇啲記唔記得以前有套戲叫 The 係咪叫 Others or The Others？Nicole Kidman 做嗰個咧？係 The Others。The Others， 我覺得嗰套戲咧，有陣時解釋嗰啲靈界嘅理論啊，係解釋得好好。即係譬如 Nicole Kidman 喺佢嘅眼中嗰度有堂窗簾，佢咪拉窗簾咯，定係閂門？但係喺現實嘅世界嗰間屋或者現實世界嗰個地方嗰個位未必係一堂窗簾或者係一道門，但係佢會覺得道門點解會自己閂？但係喺 Nicole Kidman 嘅眼中，其實佢只不過拉緊堂窗簾。仲有嗰啲鎖門啊，呢套戲應該要翻睇，我覺得幾好睇啊！呢一套突然之間好想翻睇。佢其實呢一套我覺得係可以媲美The Sixth Sense。好好啊，真係。因為係真係去到臨尾你先知發生咩事，呢下我好中意。係噶。所以咧，如果各位嗱，你諗住咧揾翻一啲有水準嘅舊嘅靈異片嚟講咧，我哋而家介紹你一套 The Others 係真係幾好睇噶。OK， 咁我哋嗱休息一陣間，轉頭翻嚟咧，我哋為你帶嚟第二個 Hamilton 區嘅靈異故事。但係呢個故事咧就要各位留心少少聽，因為係一個真人真事。嗰個人呢已經搬嚟咗 Hamilton， 而佢唔係華人嚟嘅，佢係一個主流嘅人士，而家已經長大。故事發生嘅時候，佢仲係小朋友，但係嗰間屋係仍然存在，而家仲喺度嘅。咁我哋咧就聽咗個故事先，而至於所羅門王問我咩話？點解會係講中文嘅咧？你話主流人士係啦，因為咧佢係全部用英文同我哋係喺 text 上面用文字溝通，咁所以咧我就將佢個故事用另一把聲嚟到轉述俾各位聽啫，會比較容易啲理解。咁我哋休息一陣間。我想同各位講嘅以下呢一個經歷係我嘅個人細個嘅親身經歷。咁我係呢度加拿大土生土長嘅，我由1985年到1994年都係住喺加拿大安省 Hamilton 一間好舊嘅獨立屋。咁呢9年係我人生最黑暗嘅9年。我細個住呢間屋呢，一陣間我先講個地址俾你哋聽。喺1985年，咁未買呢間屋嗰陣時呢，呢間屋就唔係一間新屋嚟嘅，係二手屋嚟嘅。係我哋去睇屋嘅時候，其實我第一眼見到呢間屋，年少嘅我已經覺得唔係好對路。我哋去睇屋嗰日，我啦，兩個哥哥啦，仲有爸爸媽媽，阿爺都好似有去。咁多人我哋入去睇啦，嗰時係未買嘅，我哋未簽買賣合約，大家都喺門口啊周圍睇嘅時候呢，突然之間有一隻雀仔唔知喺邊度嚟，好似自殺式衝鋒隊咁呢，砰撞咗埋去間屋嗰個窗嗰度，
成隻雀喺粉碎式自殺式撞落去塊玻璃，隻雀係死咗啦，爆晒血，個玻璃係爛晒，大家都好驚。當其時呢，阿媽就話意外嚟嘅啫，冇嘢嘅，冇嘢嘅，好多雀仔都係咁啦。加拿大，盲頭雀好多嘅，啲大廈就最多噶啦，意外嚟嘅，冇嘢嘅，間屋幾好啊，係啦。咁又個地區又幾好啊，又泊到車啊，咁都唔錯。咁我屋企人呢，就真係買咗呢間屋啦，跟住我哋就搬入去。1985年，由第一日搬入去嘅第一晚，我哋嘅噩夢就正式開始。我可以講話係我個人嘅噩夢先啦。由嗰一晚起，我係每晚都會夜晚係會驚醒，但係又會瞓唔翻。就算好辛苦瞓得翻，我又會驚醒。我成日都覺得有啲嘢喺度望住我。我嗰陣時仲係細路仔，我咧成日都病，成日都出事噶，又成日都出入醫院噶，好多次。一係就受好犀利嘅傷，一係咧就病到好勁，發晒高燒，生晒肺炎，成日都病嘅。好多時發燒發到迷迷糊糊咧，我就會見到嘢。我會見到嗰間屋有好多死咗嘅士兵，佢哋着住啲好舊嘅軍裝，塊面咧好白，兩個眼咧黑色，兩個洞。然後佢哋咧就喺個屋企度企喺度望住我，走廊又有，我房門口又有，床邊都有，全部都係咁，好恐怖。但係呢個只係 the beginning， 因為差唔多每一晚我瞓覺嘅時候，我都會聽到喺樓梯會有腳步聲。一步一步喺樓下行上嚟2樓，轉入嚟我房門口，然之後咧就停喺個地板個通風口嗰度。嗰隻嘢就係咁企喺度唔喐，我好驚噶，我成晚搵張被包住個頭，又唔敢喐，又唔敢出聲，廁所都唔敢去。我淨係聽到嗰啲腳步聲，我個心就已經跳到好犀利，直成好似要飛出嚟咁。跟住之後好攰，我就會瞓着咗。喺呢間屋入邊呢，我點解成日都要去醫院呢？因為後來事件變得好恐怖，因為佢哋成日都推我落樓，多到嗰啲次數我自己都記唔晒。我冇人相信我，屋企明明冇人，但係個背脊會突然之間會俾人用力一推，咁我就跌咗落樓梯。啲窗口舊窗嗰段時間上下放落嚟嘅舊窗，佢哋成日都會睇準我手一擺喺嗰度咧，佢哋就會即刻拍隻窗落嚟夾我啲手指。後來我話俾屋企人聽，阿爸阿媽咧就話啲窗咧可能舊啦，我哋換嗰啲新款嗰啲，而家人哋推出去嗰啲啦。但係連嗰啲窗都出事，我隻手擺喺嗰度附近，佢哋都會隻窗會閂埋嚟夾我嘅。屋企呢啲鬼，佢哋會學我屋企人講嘢，學我屋企人叫我個名，佢哋仲扮我隻狗叫，一模一樣，同我隻狗係叫得一模一樣。最驚嗰一次呢，係我媽咪明明出咗街，但我見到有一個一模一樣嘅媽咪企喺屋企，但係兩隻眼係紅色嘅，望住我笑，我就知道呢個唔係人，佢哋係想搞死我咯。但係我係一個細路仔，我有咩可以做啊？
我同屋企人講，佢哋又唔信我。個 basement 先得人驚，個 basement 咧係有嗰啲好舊以前咧，呢度加拿大啲人係燒煤嘅，佢哋啲有個愛嚟栽煤嘅舊嘅煤房，全間屋最得人驚，我覺得就係嗰個煤房，我覺得好邪嘅嗰度。咁後來咧，爸爸媽媽話要翻新屋企裝修，就落咗 basement 將呢個煤房封咗，但係我都係唔敢落 basement。我每一晚差唔多係每一晚凌晨3點鐘，我會好準時就醒嘅。所以我話我差唔多晚晚醒咗，又好驚又瞓唔着，係因為每一晚3點鐘好準時，我唔係自然醒噶，我係俾人喺側邊叫醒我噶。咁跟住呢，佢哋就會叫我你落樓啦，去客廳度睇下啦，個客廳又有聲噶喎。咁我記得有一次我落到去睇，哇，成個廳全部都係人骨，鋪滿晒我哋客廳嘅地板，全部都係散晒嘅骷髏骨頭。我企咗喺度驚咗好耐，喺度望咗好耐，我又嗌唔出，跟住啲骨頭就喺我前面消失咗。仲有我以前舊屋嗰度呢，牆上面掛咗好多會講嘢嘅相噶，嗰啲相入邊呢，如果有人嘅呢，甚至可能係我哋啲祖先，佢會同我講嘢噶，啲聲音好低沉嘅。我好清楚呢間屋入邊嗰啲嘢，佢哋想整死我。其實我嗰陣時咁細個，佢哋有好多次係差啲成功嘅。仲有一次，屋企人發現我無端端自己一個人，好似唔見咗幾個鐘頭記憶咁，傻夸夸咁坐喺張凳度，個腦一片空白。咁我諗都過咗9年啦。咁我同屋企人都講過好多次，而且因為我成日都入醫院，成日都病，又越嚟越多奇怪嘢發生，所以終於呢，1994年，我爸阿媽就賣咗呢間屋，我哋搬走咗。搬走咗之後呢，我哋都同對面嗰個舊街坊都有啲聯絡嘅。個街坊就話俾我哋聽，呢間屋啊，冇人住得耐噶，嗰啲人一搬入去呢，唔夠幾個月就走噶啦。其實離開咗間屋搬走咗之後呢，我大致上已經恢復正常，但係有陣時我都仍然會發夢，啲夢境入邊呢，我係會見到呢間屋嗰啲新屋主翻新咗佢之後，入邊個屋嘅內貌，亦都會見到嗰啲新住客嗰啲樣。我好肯定係佢哋想叫我翻去。我亦都好覺得呢間屋唔單止係間屋，係笪地本身有問題。佢哋想我翻去，但我發誓我係唔會再踏入 Hamilton。嗱，各位，我而家就講個地址。呢個地址呢，其實而家仲係有人住，因為我見到對上一次地產局賣呢，好似係6年前，佢哋有一次交手嘅，係買賣嘅，租我就唔知啦。呢個地址呢，就係41號 Eaton Place Hamilton。對我嚟講，呢個係一個永遠唔會磨滅嘅童年陰影。係咪啲鬼呢？到而家有陣時久不久，我都會發夢翻去呢間屋。不過好多時我會控制我個夢境，我只係會停喺門口或者即刻掉頭。
咁呢個故事呢，入邊呢嗰間屋呢，而家仍然存在。不過我想同大家講下，喺我哋成個討論區，喺個 chat room 入邊，大家講嘅，聽呢個男仔講完之後呢，係有其中有一個女仔呢，佢咁樣講，佢話我睇到而家間屋嗰張相，你哋上 Google Map 都揾到嘅。咁佢話呢，個女仔話憑我個肉眼，我睇到呢一間屋入邊有好多好 sad 嘅 energy， 好 angry 同好 sad 嘅 energy。好啦，咁即係其實佢係想解釋俾佢聽，入邊可能係一啲軍人啊、諸如此類嗰啲啦。咁但係網上呢，跟住呢句說話之後呢，就討論區係顯示變咗一個鬧劇，即係大家喺度對罵，大家都係靈異。呢啲都有得鬧。有鬧嗰啲人呢，就話呢個女仔喺度吹牛，佢話你憑張相。憑而家仲要係唔 update 嘅嗰張 Google Map 嗰張相，你點會可以知道佢嘅 energy 啊？佢話你梗係想喺度吹牛，然後想賺錢，話你睇到嘢，憑張相已經睇到嘢。跟住嗰個女仔同埋撐佢嗰啲人呢，就話我冇諗過收錢嘅，我係純粹將我睇到啲乜嘢 get 到啲乜嘢，我嚟話俾你哋聽啫。呢個係我嘅異能。咁跟住即刻有第二啲人呢，就話：哎呀，不如我而家呢，將我間屋張相 send 俾你，你係咪可以幫我睇下我間屋乾唔乾淨啊？咁樣就有個咁樣，我唔知係咪嗰個 post 嗰個樓主呢，到最後尾見到佢哋兩邊嗌交嗌得太緊要，唔知係咪咁樣 close 咗個 post 啊？我唔清楚。但係呢，嗰個即係有個咁得意嘅、咁有趣嘅網上嗌交，就係為咗呢間屋我睇唔睇到？你相唔相信有人有咁樣嘅異能呢？叫得做異能嘅，即係唔係你可以用常理去推測㗎啦。咁咪係，我信。佢又唔係收錢嘅，個女仔話我唔係志在收錢嘅，我純粹係當 volunteer 做好心話聲俾你聽，即係咁都俾人鬧一餐。即係你話唔怪得有咁多咧，曉有呢啲可以驅邪治鬼都唔敢立亂同人講。咪一間你有你咁嘅反效果，你話我博收錢呃錢咪死啊！咁但係呢個故事點啊 ？inspire 到你啲咩啊？嗱，呢個故事其實一聽落去咧，我第一個時係諗到1982年嘅一套超級經典片啊 ，Poltergeist 鬼區人史提芬史匹堡呢套電影咧就講到明噶啦，就係佢係講緊係摩門教嘅，咁就話嗰間屋嘅下邊咧就係一個成班友仔一齊集體殉道嘅一個地方啦，咁所以個地方就好邪嘅吓，咁啊其實咧呢一套電影咧，大家唔好諗住話只係電影嚟嘅啫，真實社會邊會咁樣啊？嗱，話俾你聽，呢套電影原來史提芬史匹堡咧係 based on 一個 true event 咧去構想出嚟噶。咁呢一個真實嘅故事咧，原來係發生喺呢一個 New York State 嘅長島啊 Long Island 嘅呢個 city 噶吓。咁事發咧就係1958年咧，有一個家族咧，有個 family 啦，叫 Harmon 嘅呢個 family 咧。咁佢哋喺一個 town 叫 Seaford 嗰度咧，就有一間屋。咁咧就話呢間屋咧，經常都有啲古靈精怪嘅嘢發生嘅，例如無端端嗰啲樽咧個蓋會自己 pop 一聲咧，自己飛起咗啦，一啲好重嘅家私咧會自己成個原地反轉咗啦，有啲佢哋譬如屋企係信教嘅，有一啲十字架咁樣，係會忽然間咧由間屋房嘅呢邊咧飛咗去間房嘅另外一邊跌落地嘅，咁啊呢樣嘢就嚇親佢哋啦，咁佢哋都報咗警嘅，我唔知其實報警有咩用啦，不過佢哋話警察啦同埋一啲嘅記者咧都聞風而至咧去睇過呢件事，而且話當時佢哋係親眼目睹呢啲咁奇怪嘅事情咧係發生，而佢哋嘗試過去揾一個合理嘅解釋咧，都係揾唔到嘅。咁呢啲咁奇怪嘅事情咧，就陸續發生咗幾個禮拜，但係忽然之間咧，又自己停咗喎。咁但係呢個 Harmon 嘅 family 咧，就真係頂唔順呢個咁樣嘅恐懼啦，即係正所謂住都住得唔安樂。咁於是咧，佢哋就搬走咗，因為佢哋好相信咧，其實佢哋所見到呢幾個禮拜嘅嘢咧，只係一個 warning 嚟嘅啫。因為咧，佢哋後來做咗一啲 research 之後咧，發覺原來啊喺 Seaford 嘅佢哋呢一間屋嘅所在地咧，係當年呢一個印第安人嘅一個聖地，係攞嚟做呢一個埋葬先人嘅地方嚟嘅。咁似 Pet Cemetery 嗰個概念啊。不過其實好多呢啲鬧鬼嘅地方，一牽涉到原住民咧，就似乎有陣時係好棘手。係啦，咁啊，我睇咗呢一段嘢之後咧，我諗啊，咦？
咁 Hamilton 呢一間屋或者佢嗰個區會唔會有機會咧？咁我真係咧就走上去網嗰度咧，去睇一睇佢嗰度附近有冇一啲地區嘅名，因為好多時啲地區名咧，即係街名就實揾唔到噶啦。但係地區名咧，好多時係可以追尋翻個歷史嘅。咁原來咧，佢嗰個區嘅名咧的而且確咧係用翻呢笪地當年第一個 settle down 嘅嗰個家族嘅名咧去命名嘅。咁由嗰陣時，我再去揾下呢一個家族，佢哋去到 Hamilton 呢個地方落地生根嘅一個歷史咧，有理由相信佢哋所在嘅呢一個地方咧，屬於原住民嘅一個原居地啦。咁會唔會呢個41號就係咁啱喺佢呢一個地上邊嘅佢哋嘅所謂聖地，係攞嚟埋葬佢哋先人？所以嗰笪地就特別邪呢？又或者會唔會喺嗰度曾經發生過一啲外國人，即係當時嘅一啲 colony， 即係嗰啲叫做殖民地？殖民地係啦，會唔會喺呢度發生過一啲殺戮、一啲唔愉快嘅事件，甚至係調翻轉一啲原居民喺呢度殺過一啲唔知訂嘅移民呢？咁所以令到佢哋話我哋可以嗰度見過一啲係着住制服嘅人噶嘛，佢話過，係啊，所以有咁嘅可能，其實未必係原居民嚟噶，有可能係原居民殺咗嘅一啲外國人都唔出奇嘅，都唔出奇。咁同埋咧，你哋有冇留意到佢話佢個鄰居都仲八卦住噶嘛？個鄰居仲喺度住緊噶嘛？入去住親嘅人都住得唔長噶，但係又冇辦法揾得到究竟入去嗰啲人，你哋遇到啲咩事？而永遠唔會住得長嘅呢。咁跟住我記得呢，喺嗰一班嘅 comment， 即係成班人呢喺度鬧緊交嘅時候呢，亦都有啲人喺度揾緊呢一間屋最近買過嘅係乜嘢人。嗱，佢哋好得意嘅，話揾到呢個地產局呢，就最後嗰次嘅買賣 record 呢，就係大約係7年前到嘅，好耐啦已經。咁喺呢7年，即係成個疫情啦，再疫情之前少少啦，喺呢個時間究竟有冇人入去住過呢？定係間屋而家基本上係冇人住嘅，咁都要有個 owner 㗎。咁究竟打算點呢？會唔會拆咗佢呢？有啲咩下文內裏故仔呢？而家就係搞到越嚟越多人就覺得好好奇呢一間屋啦。又係嗰句，如果好賤平賤 cheap 好平咁買呢間屋出嚟或者租出嚟，一定有啲嘢㗎啦，即係阿婆走得快，一定有古怪。即係突然之間好賤平賤賤，亦都可能你知道有啲嘢，你又會唔會為咗平，所以你會入去住呢？喂，咁呢個嘅 case 咧又唔同喎，因為佢唔係 attach to 嗰間屋裏邊嘅 feature，係嗰笪地下邊有問題啊！你真係上面起乜嘢都搞唔掂。所以而家呢一間屋呢，又再一次引起咗好多人嘅興趣。但係重新講一次啊，我哋啱啱講過嘅 Gibson Public School 同埋呢一間嘅獨立屋呢，好舊噶啦，呢一間獨立屋。咁啊，呢一間屋全部都係屬於私人嘅地方嚟嘅。我哋同你講咗個故事，你可能好好奇，又或者其實你可以第一步做嘅呢，就係你好奇，你咪上網揾下有冇人討論呢兩個地方咯。你可以加入去個討論區，或者自己愛嚟自娛一番。但係如果呢，你真係想動身去嗰度親眼睇下呢，你都係隔住條馬路企喺度慢慢observe下睇下就算啦，唔好以身試法吓呢一樣嘢。我哋提醒各位，即係有時靈異嘅嘢，你吸引嘅就係呢樣嘢啦。好啦，咁今日嘅內容呢，我哋講到呢度啦，跟住嘅時間我哋就交俾蕭文禮嘅靈音莫測。一年容易又一年，話咁快又到臘月20日，即係農曆嘅12月，中國嘅曆法當中一年最後嘅一個月，俗稱歲尾。講到咁明顯，就由今集開始一連幾集靈音莫測就圍繞住中國農曆新年嘅前後，講解一啲嘅傳統習俗秘技同一啲鮮為人知嘅奇趣事情，等大家對中國歷代承傳落嚟嘅傳統習俗有更加多嘅認識。當然啦，有着5000年歷史嘅華夏文明當中，唔同嘅時期、唔同嘅朝代、唔同嘅民族都有佢哋各自各嘅習俗，所以冇話對錯，都係嗰句各處鄉村各處嚟，知道就可以啦。
一講到農曆12月，臘月嘅傳統習俗，最多人認知嘅應該莫過於臘月初八臘八節，又稱之為臘八祭、成道會、法寶節。臘八節原本呢就係佛教紀念釋迦牟尼修成正果嘅節日，後嚟就慢慢演變成為民間嘅節日。你又可以理解為屬於北方人嘅節日，因為南方人呢一般都唔會過呢個節嘅。每逢節日一定有所屬嘅風俗習慣，臘八節都唔會例外。首先就係寺廟施粥，佛教寺廟煮粥送俾門徒信徒，而當中嘅臘八粥就係用大米、薏米、紅棗同埋多種嘅豆類製成。喺陝西關中嘅地區仲有食臘八麵嘅習慣，而再上啲北方嘅地區就有用食用嘅蒜頭同醋醃製嘅臘八蒜。除咗臘八節之外，最為人熟悉嘅臘月節日應該都係年28洗邋遢大掃除。不過唔講你唔知，喺農曆嘅臘月23或者24咧，都有一個打掃嘅節日，叫做祭灶節，即係拜祭廚房爐灶之神。祭灶節要拜係灶王，因為灶同製造嘅造係諧音，所以寓意住創造食物。古人認為灶神管理食物，亦都會考察一家人嘅善惡，以降福禍。因此好多人呢都會喺廚房中貼上灶王爺嘅畫像，以表敬畏。咁喺祭祀方面，除咗放灶王爺嘅畫像，亦都會擺放水果、灶糖、米酒等等，再喺灶王爺畫像前講啲人都聽得明嘅好話。而當日拜祭完呢，就開始全家每一個角落徹底大掃除，搞衛生，寓意除舊迎新。除咗屋企整得整潔之外，人都需要乾乾淨淨。喺古代，身為貧苦百姓嘅我哋，亦都會喺呢段時間將一年多冇整理過嘅頭髮進行修葺同埋清洗一下。從2025年開始，連續5年嘅農曆臘月剛好就係小月，即係話5年嚟嘅除夕夜都係年29，並冇年30。除夕年30晚亦都稱之為大年夜，一年最後嘅一日，亦都係身為華夏文明嘅重要節日。除即係除去，夕即係夜晚，意思就係除舊迎新。當晚呢就會發生啲咩事，相信大家仲會熟過我，因為每次都係一家人聚首一堂，通宵守夜迎接新年。老人家呢又會對小朋友講下除夕嘅故事。喺好耐之前，即係太古時期，有一名叫做年嘅怪獸，體型龐大，面貌猙獰，生性兇殘，見人食人，見獸食獸。而年平時就會隱藏喺深山之中，每隔300幾日呢，就會喺夜深時分去到人類居住嘅地方揾嘢食，跟住就會翻去深山休息。經過多年嚟嘅考察，人類終於搞清楚年嘅活動規則，於是將年每一年出現嘅嗰一晚就稱之為年關。有一年大家都計算好年又要出現啦，所以1包2包收拾好屋企，跟住匿埋。點知有一位白髮嘅老爺爺喺村口大搖大擺咁行街，所有嘅村民都提醒佢，年獸就翻嚟啦，唔想死就快啲匿埋啦。點知白髮老爺爺大聲咁講，本老子有辦法趕走年獸。咁正所謂你想死冇人阻住你去死嘅，咁所以當晚年獸準備出現喺村莊，見到有一戶人家燈火光明，就諗住去處理佢。
點知一到門口，大門口就打開，就見到白髮嘅老爺爺身披大紅袍，手執煙炮，跟住點着煙炮對住年獸一炮一射，爆炸聲嚇親年獸，而當中嘅煙炮亦射中咗年獸隻眼。結果當然係年獸好驚，落荒而逃。第二日，白髮老爺爺就當住村民面前就講啦：年獸最怕紅色、火光同埋爆炸聲，以後每家每戶大門口都要貼上紅紙同燒炮竹去趕走年獸。講完之後，白髮老爺爺就喺眾人面前消失咗啦。黑色係咩？就係咁成為咗貼紅色春聯、紅窗花、福字同放煙花等等嘅習俗。以為完，其實未完啦。古時候王羲之一手好書法啊，眾人皆知啊，所以一過年就有好多人去偷佢寫嘅春聯。後嚟王羲之諗出咗一個 idea， 喺春聯上面就寫福無雙至，禍不單行。結果梗係冇人再去偷啦。其後王羲之就補多句啦：福無雙至，今朝至，禍不單行，昨夜行。